即係啱啱聽 Joseph 講到身體政治咧，其實呢個 term 有啲陌生。我諗我睇表演啊，對我嚟講好概括過咁樣諗，其實就係講緊一種形式嘅政治性嘅。你喺個表演入面有什麼可以擺出嚟，什麼唔可以擺出嚟？我什麼係容許被看見，什麼係唔容許被看見？我如何呈現？咁其實對我嚟講，全部都係有關一啲人佢嘅身份或者佢嘅身體 as 一個 material 點樣被 display 出嚟。咁而後面其實所有嘅考量呢，對我嚟講其實都牽涉一啲意識形態嘅。佢一定係關於一種凝視同埋觀看嘅。對我嚟講，即係我而家喺創作入面嘗試去理解好 broad 嘅一個 framework 咁樣。你啊 Andy 啊，你有冇啲拿手好戲可以分享到俾大家睇？喜好啦，我哋唔好講好唔好。3年前，我同我媽咪做咗一個作品，係啦，即係當下我淨係想講一個故事，透過我嘅一種咁嘅方式去 make 一個共同嘅禮物，同我媽咪一齊。佢可能唔係一個專業嘅做 art 嘅朋友，或者唔係做專業表演嘅人，但係可能兩個人嘅身份，佢更加可以容易我哋嘅對話會更加直接，就係講就係講，試就係試，或者佢覺得唔 OK 就唔 OK，我哋再諗辦法一齊去 work 呢個過程入邊。在山藝術家。Hello， 咁多位聽眾觀眾大家好，我係少年，歡迎大家嚟到在山藝術家，專門探求香港唔同藝術家佢哋嘅生存之道。今日我係非常之唔熟悉呢個領域㗎，所以我已經準備嚟受死啦，我已經準備嚟問好多我完全唔知嘅問題啦。咁呢，我哋今日就會嚟講當代舞。今日嘅兩個嘉賓呢，就係請你哋自我介紹先啦。Hello， 我係 Joseph， 我係畢加索舞踊館嘅藝術總監。Hello， 我係 Andy， 係畢加索舞踊館嘅駐團藝術家。係咁啊，同時間呢，我哋都有藝術求生員嘅，請介紹自己。Hi，我係今集嘅藝術求生員，我係 Ariel。我哋講咗 Ariel 佢嘅 background 係啲咩先啦？點解你會喺度嘅今日？點解會喺度？因為你邀請我咯。點解我邀請你嘅？係因為我係中大藝術系啱啱畢業嘅畢業生啦。咁我係而家係一個跳躍型多棲藝術家。咁我做嘅嘢咧就不限媒介，但係好多時係會用一啲微觀啲啊、細啲嘅視角咧去講人性或者一啲大啲嘅問題咁嘅。咁講跳舞咧，其實我細個係有學過好多唔同嘅舞種嘅，我都有玩過花式溜冰嘅。咁但係去到某個位就被逼要停止，因為我啲筋太硬啊。我係一個從來拉唔到一字馬嘅人嚟嘅，咁樣係啦，所以就我今日就出現喺度啦。咁啱我都有跳過舞㗎，我曾經上過紅館度參加 musical， 我就係隔離嗰啲群演嗰啲啊，即係 dancer，我都做過紅館 dancer 㗎。我哋請兩位嘉賓再講多啲自己嘅 background 啊，即係你哋大概係做啲咩啊？會點樣去形容自己咁樣介紹俾自己俾觀眾聽下先。好啊，我係 Joseph 啦，我係一個編舞，咁亦都係呢個團嘅藝術總監啦。咁我自己亦都做表演嘅。我諗因為畢加索舞踊館輕輕講啦，就係一個藝發局資助嘅當代舞團啦。咁佢係由一個馬來西亞嘅編舞 dancer 黃明祿創立嘅，咁喺2002年，咁所以 all the way 去到而家咧都已經有20幾年㗎啦。咁我就喺3年前就承接呢個藝術總監嘅位咁樣。咁我哋主要就係做當代舞。咁當代舞係咩咧？我估一陣我哋會再細細去分享㗎啦。係會不停咁樣問呢個問題，不停會問㗎啦。咁樣咁所以咁我自己作為一個 artist， 我諗我關注嘅嘢其實都幾係關於舞蹈身體同埋我哋點樣去 perceive 呢個媒介，即係對於一種好約定俗成嘅關係或者一啲身體嘅政治性，我諗都有一定嘅關係，有一定嘅關注啦。咁所以就係啦，輕輕介紹。我諗之後從其他 project 入面咧就會知道再多啲我嘅想法同埋方向咁樣咯。係。多謝 Joseph， 好 Andy 係啦，我係 Andy 啦，咁都係有做創作編舞啦、表演啦，但係可能而家比較多係做一啲社區嘅藝術教育，係啦，咁可能都會係以一個教學藝術家嘅身份喺唔同地方度出現。好多謝晒 Andy 先。咁咧喺今年嘅9月咧，咁佢哋就有一個演出啦，叫做《路漫漫重來》。
好好嘅，咁佢哋邀請咗我哋在生藝術家啦，同埋我哋又做咗個拍咗個好短嘅 reels，就喺同一個地方咁樣傾咗個偈咁樣，就做咗個少少宣傳咁樣，非常之好嘅。而咁啱咧，我同 Ariel 咧就一齊去咗睇呢一個《路漫漫重來》，所以呢一集咧嘅切入點啊，都係想用呢個《路漫漫重來》去做一個切入點，去同大家講一講，咦？我同 Ariel 見到啲乜嘢啊？呢個所謂嘅當代舞係一個點樣嘅回事啊？Unlock 佢哋係做緊啲乜嘢啊？係咪啊？好，咁我就講一講我嗰日成個體驗係點樣先啦。即係兩位如果覺得 free flow 嘅話，可以即刻插入或者回應下先咁樣嘅。咁就嗱，劈頭第一句咧就係整體嘅 comment 就係我唔知我睇緊啲乜嘢，但我真係睇到好開心。我係好開心嘅，我最後走嘅時候，而且走緊嘅時候咧，我都係有好多問題嘅。嗰啲問題咧好神奇，就會縈繞喺我腦裏邊2-3日先嘅。佢衝下量，又突然間 get 到啊，點解佢會咁樣做？咁而我嗰晚咧，成個流程咧，我去到啦，就係葵青劇場嚟嘅黑盒劇場啦。一入到去，打開到門，咁啊見到左手邊咧，佢哋就會有好多有塊壁布板咁樣啦，貼滿咗好多嘅觀眾嘅 comment 啊，觀眾嘅心意啊嗰啲 memo 紙喺上面。再喺隔離咧就有個張工作台仔，一睇就知咧，feels like 係一個 artist 嘅工作台嚟嘅。咁再行過去成個劇場，你會見到冇 stage 嘅，咁啲觀眾咧就可以圍繞住成個劇院嗰度輕輕咁坐低啦。所以成個 vibe 咧就唔似係我好 ready 去睇一場 show，更加似係我無啦啦行咗入去人哋一個 studio 嗰度。整個演出會大概係3小時啦，當中有10個劇目嘅，會有5位 unlock 嘅 artist，佢哋分別參加唔同嘅劇目。喺呢一個冇舞台嘅大黑盒入邊啦，感覺咧佢哋就係將 Unlock Studio 佢哋嘅創作，平時創作嗰個 vibe 啊，就帶咗入嚟劇場嗰度。咁然後觀眾都可以入咗一個好似 Open Studio 嘅空間嗰度去慢慢睇佢哋嘅演出。第一 part 咧就好正嘅，佢就第一 part 已經係同啲觀眾玩遊戲噶啦，咁就會 Joseph 啦，就會同大家去做呢個 body scan。即係如果做冥想嘅 meditation 嘅朋友就知嘅，就係我哋由頭慢慢開始感受，跟住膊頭、膝頭、身咁樣隻腳再開翻上個頭嗰度，就係原來你參加呢個活動嘅時候咧，你第一步要做嘅嘢就係要同呢個空間同嗰班 artist 佢哋好似調緊個 frequency 啊，同步翻先，將你嘅 attention 入翻嚟呢個空間，咁先至可以進入當晚嘅成個流程、成個表演。咁佢哋啲表演就更加犀利啦。佢當中有啲直情係完全冇跳舞嘅。咁有一個咧就係類似一個科學實驗咁樣，就會去 test 5位 artist 佢哋唔同嘅，譬如肺活量啊，佢哋身體嘅各種嘅 ability 啊，咁樣就係有好多呢一啲嘅體驗咯。所以我都冇辦法好概括到係啲乜嘢啦。就係好當代舞嘅一件事咯，可以咁講。啱啱其實有個位我有少少想追問嘅，即係啱啱聽 Joseph 講到身體政治咧，其實少年啱啱講嘅嘢會唔會即係同身體政治有啲咩關係，或者呢個 term 有啲陌生？我諗我睇表演啊，即係我前排一路喺度思考創作嘅時候，都喺度諗，即係對我嚟講表演 at the end，即係或者對我嚟講好概括過咁樣諗，其實就係講緊一種形式嘅政治性嘅意思呢，就係你喺個表演入面有什麼可以擺出嚟，什麼唔可以擺出嚟，我什麼係容許被看見，什麼係唔容許被看見，我如何呈現，如何先係啱，如何先係靚。咁其實對我嚟講，全部都係有關一啲人佢嘅身份或者佢嘅身體 as 一個 material 點樣被 display 出嚟。咁而後面其實所有嘅考量呢，對我嚟講其實都係有某一種政治嘅考量，或者都牽涉一啲意識形態嘅。咁所以如果係好 broad 咁去睇，所以對我嚟講，同埋佢一定係關於一種凝視同埋觀看嘅咁樣。咁所以即係呢個就係對我嚟講，即係我而家喺創作入面嘗試去理解好 broad 嘅一個 framework 咁樣。咁佢係有即係 across 咗唔同嘅 discipline 啦。咁但係就係一個即係我嘅一個理解嚟嘅咁。咁但係如果去翻頭先 Open Studio 頭先少年講到嘅個位呢，咁因為我同阿陸係即係一齊做概念同埋成個編舞咁樣啦。咁其實一個好早嘅概念呢，就係我想有一個 warm up section。咁所以你頭先講嗰個呢，其實 exactly 即係調頻啊，或者一齊 body scanning 啊，就係一個 warm up 嘅 section。因為表演即係特別係 dancer 啦，
其實所有我諗做表演都有個 warm up 俾自己噶嘛。咁但係我覺得好多時候呢，大家其實都唔知道我哋 warm up 緊啲咩，亦都唔係好知我哋嘅世界係啲咩嚟嘅。即係大家未必有跳過舞，有跳過舞，又未必有跳過當代舞咁樣。咁我就覺得，既然因為其實呢個成個 work 呢係個 work in progress 嚟嘅，即係佢係 towards 一個成品中間嘅一條路嚟嘅咁樣，一個小平台咁俾大家一齊睇下。咁既然係咁呢，我哋就唔使 follow 一啲好 rigid 嘅劇場嘅 convention，就你坐喺度，然後你就睇啦咁樣。咁所以 that's why 我哋設計成個 show 嘅時候呢，其實都係嘗試用唔同嘅方法 engage audience。咁第一個 warm up 咧就係覺得咁既然如何其中一個問題咧就係如何等觀眾都攞到一個體感 of 一個 dancer 或者一個 dance training 或者 contemporary dance 入面嘅體感究竟係咩咧？即係有時候我睇覺得哇好抽象，唔知做咩。咁但係原來你可能透過呢個 warm up 你就知道原來某啲係咁樣出現嘅。咁所以咧佢既係一個可以被觀看嘅嘢，但係同一時間亦都係可以係第一身去感知嘅嘢。咁同一時間因為人做緊啊嘛，咁所以佢一定係一個表演嚟嘅。咁所以我諗我亦都 play with 呢個 warm up as performance 嘅一個想像咁樣咯。其實個 warm up 咧，我哋後尾同 Ariel 傾翻咧，連個 warm up 其實都可以睇到啲嘢喎。即係我哋傾我哋 warm 點樣 warm up 啦。咁我就係我會形容我自己一個好乖同埋一個好 exciting 嘅學生，因為我好期待，跟住我要嚟參加呢個3個鐘嘅一個節目啦。咁樣跟住嚟啦 warm up 啦，咁樣跟住我做到好足嘅。你叫我瞓落地下，我即刻砰砰就瞓落地下噶啦。咁咧，但係 Ariel 你就 take 咗唔同嘅 choice 喎，係咪啊？你係點㗎？我嗰陣時咧係因為我覺得成個體驗咧好冥想性，好 meditative， 好向內，即係關注翻呢個亦都係我覺得 Unlock 同其他我睇跳舞嘅經驗好唔同嘅地方啦，就係你哋好似個娛樂性嗰度咧唔會放到好高嘅，我反而係覺得有一個你會將觀眾都包容咗落成個經驗入邊嘅感覺啊，咁所以嗰陣時我就已經係好入啦，我成個人跟住又好 peaceful 咁啦，咁所以當少年喺地下碌緊嘅時候咧，我係喐緊我嘅眼珠啦，我嘅鼻哥窿啦，我嘅手指關節啦，咁你如果 as 一個可能觀眾咁當我係即係喐緊個身體嘅狀況之下，你望到我其實你係唔覺得我喐緊嘅，你應該覺得我好平靜，好似棵樹咁嘅。但係我自己就 feel 到我入面好多嘢都係喐緊，好細微。然後嗰樣嘢都係關我自己點樣感知我自己嘅身體事，而唔係我要做俾人睇，同人交代我喐緊啊，所以我係跳緊舞嗰個感覺咯。呢個我補充少少，因為我喺台灣嘅時候有 lead 翻同一個 exercise as 一個 workshop 咁樣啦。咁我都有同嗰啲學員講、參加者講話其實呢個 exercise 其實係 as 我放咗一個表演入面嘅喎，咁樣咁就有人即刻問我就話但係因為有啲人亦都係好同你一樣啦，比較內在去揾一啲好微小嘅嘢。咁佢話咁呢一樣嘢點樣做一個表演啊？咁樣咁我就同佢講呢個表演嘅方式 exactly 就係因為我同一時間亦都係用個 voice 去 guide 住大家。咁所以就算你睇唔到嗰啲外面嘅嘢呢，但係你可以理解到其實入面做緊啲咩。咁所以嗰個 internal 同埋 external 之間喺呢一個 context 咧，你就唔會因為睇唔到外在嘅嘢而 miss 咗。而同一時間因為你理解其實 internally 有好多 imagination 又好，一啲 exploration 又好，其實係發生緊咁樣咯。咁所以係啦，即係所以佢同時係有兩個唔同嘅面向，而嗰樣嘢亦都 allow 到有可以好大好 external 嘅嘢，但係佢亦都可以有啲好 introspective 嘅嘢喺入面咁樣。係啊，我覺得嗰樣嘢係在於你眼見唔到，但係你意識到喺人哋嘅身體發生緊嘅呢件事，都係一個表演咯。因為佢係引發到你內在你關於自己或者你關於呢個世界、關於他者嘅一啲想像。即係當我唔係當表演係我要電視撈飯嗰種。即係我對表演嘅定義唔係咁啦，因為咁有啲人對表演嘅定義係咁喺佢哋嘅角度就會覺得冇嘢發生就等於冇表演過咯。咁所以我感覺上呢個都同觀眾嘅期望 expectation 有關嘅。或者咁講係啦，非常同意 exactly。因為對我嚟講就係嗰個對我嚟講嗰個講嘢嘅嗰 part 就係 contextualize 緊你睇到嘅嘢。係啦，咁所以佢可能的確有腦補嘅成分嘅，咁但係你知道大家一齊係經歷緊嘅嗰樣嘢，就算係個外表睇起上嚟唔一樣咁樣。Andy 你有冇補充？即係我覺得 Joseph 佢會講嘅呢個方式其實係
因為本身如果唔講呢種嘅方式嘅話呢，其實可能未必個個觀眾或者係啦，可能頭先就係講話有啲觀眾就睇唔到嘢，佢就會覺得冇嘢發生。咁我覺得 Joseph 佢成個方式就係其實包含晒其實你可以自己去 feel 到你嘅時候，亦都可能有啲朋友就係需要一種外來呢種 verbal 嘅即係 guiding，去令到佢都可以去經歷成個感受，即係呢個 warm up 嘅成個過程，然之後大家有一個 common base 一齊去進入成個演出嘅框架底下。所以呢個係咪就係當代舞嘅特質？又要攞翻呢個 term 出嚟討論一下，所以當代舞係咪就係需要啲人透過除咗肉眼即係對眼望之外，佢後邊仲需要一啲嘅 theory 或者一種嘅講法，去令觀眾接近到創作者嘅 intention。我會形容呢個係其中一種策略。咁但係咧，我覺得有陣時去講某一樣嘢是什麼咧，係一個説不完嘅嘢。因為當代你哋可以置換一個字，就係愛是什麼咧，你都發覺你是講不完的。咁但係你喺某啲 situation 度 encounter 到嘅時候咧，佢係比較一個概括嘅概念嚟嘅，即係佢 overlap with 你嘅 experience 嘅時候咧，你可能會嘗試 name 佢係嗰樣嘢。因為其實亦都可以置換做藝術是什麼，係咪？其實佢都係會有同樣嘅質地噶嘛，就係佢係唔係一定要好抽象，然後你覺得好似又唔係咁樣。咁所以佢永遠都會有一啲 fall out of嗰個框架嘅嘢，咁但係佢係一個透過唔同嘅經驗統整咗嘅一個 naming 嘅 system 去 refer to 某一種經驗嘅，對我嚟講係。咁但係係乜嘢呢？我覺得我哋之後可以再講。但係頭先嗰樣嘢對我嚟講比較係其中一種策略咯。我覺得好正喎！啱啱我聽到個係調翻轉頭嚟講呢，佢話係 naming 緊一種嘅經驗啊嘛，即係其實大家都未必即係經驗呢樣嘢，就係我經常會。我哋節目經常都會講到啦，即係我去同你講一幅畫有幾咁靚係冇用嘅，你必須要親自去到睇。我同你去講 Unlock 嘅活動有幾咁正，講到一頭霧水都係冇用嘅，你需要親自買飛入場，去同佢哋一齊由第一個 body scan 由你個頭嗰度開始，去到全晚3個鐘頭。嗰一個嘅經驗未必每一次都可以得到即係未必每一個演出都可以寫5萬字嘅 essay 去講通佢，去講佢發生緊啲咩事，亦都唔係每一次都有能夠可以咁好嘅討論去講到啦。但係somehow地有一種嘅經驗係發生咗嘅，而既然呢樣嘢就係咁嘅狀態，跟住可能同身體舞蹈同一啲啱啱有講嘅政治性有關嘅嘢嘅時候，咁我哋不如試下就講呢樣嘢係當代舞一 part 啦，或者試下用當代舞嘅 concept 去到觀看呢件事情。咁樣 OK， 我最想平反又或者最想討論嘅呢，係路漫漫從來入邊嘅張博士的實驗室。係啦，張博士今日唔喺度啊，唔好意思。但係我都想聽多啲你哋對於張博士的實驗室嘅講法。咁啱先有講到，我係咁問乜嘢係當代舞啊咁樣。咁然後入場前呢，都好知道佢哋會有一 part 係唔會跳舞嘅，即係唔會嗰啲。即係喐手喐腳嗰啲跳舞啦，咁樣，終於等到啦，就係有一個環節啦，咁佢哋就會有一位 artist 張慧賢，張博士係啦，張博士咧佢真係着咗個博士袍咁樣啦，就開咗個 PowerPoint 出嚟，可以開始講佢嘅 theory 啦，講身體啊，講意識相關嘅嘢嘅，然後咧。就召喚埋其他 artist， 佢哋就開始用唔同嘅方法去 test 肺活量，係咪？即係包括有用一口氣唱，由這1分鐘開始發春風秋雨間，用一口氣唱，你睇可以唱到幾長咁樣，同埋去吹紙巾啊咁樣，唔同嘅方法，咁就完咯。即係我原本 expect 係會用呢啲嘅 way 去組成某一啲嘅 play。咁有一個 presentable 嘅一啲嘢出到嚟俾我睇啊，冇喎，張博士佢話咁大家就見到啦，Joseph 嘅肺活量咧係咁多嘅，咁Luke 嘅肺活量係咁多嘅，咁好，我哋完啦，拜拜。有投票㗎，佢有投票㗎，係咪啊？係啊，我記得啊，佢有個好重要嘅位㗎，佢有問大家覺得啱啱係睇咗個表演定係係啊，嗰個係我覺得好重要㗎。有人係會有個 debriefing 啦，跟住啲觀眾會開始扮怕醜啦，但係其實大家啲觀眾都勁想加入討論，我 feel 到係可以即刻開討論嘅。咁你又覺得呢個係 Ariel 你睇緊嘅時候覺得點呢？可能因為我有
藝術嗰個 background，所以我睇我就即刻會聯繫到 lecture performance 嗰個形式咯。咁所以我唔記得咗個問題係佢係表演定係咩嗰個？實驗。我表演定實驗咁樣，跟住我記得都有個觀眾，即係張博士喺做晒所有嘢之後，佢最後尾就會問現場觀眾：大家覺得呢個係一個表演啦，定係呢個係一個實驗咁樣？係跟住都有叫大家即係分享下咁樣啦。咁我記得有個觀眾就係話覺得呢兩樣嘢好似係即係冇抵觸噶嘛，佢兩樣都係噶嘛。我諗我都係有少少傾向呢一個嘅，同埋都又係嗰種我覺得好思考到觀眾本身個 background 係啲乜咯，又係翻個問題。即係如果本身我係一個理科人咁，我睇我實覺得唔係實驗㗎，因為哇你又冇 control experiment 咁，即係你唔得喎，全部嘢都好唔係嗰樣嘢喎。同埋佢哋個實驗好似係你哋每晚你哋嘅結果都係唔一樣，即係每晚嗰個肺活量大師都係唔同邊個嘅，係啊。就同冇做 control experiment 一樣咯，因為你冇限制啊嘛，咁佢哋可能每日食嘅嘢唔同，每日起身呼吸嘅空氣唔同，嗰日吸得多啲廢氣，咁佢個肺咪可能個表現冇咁好咁樣咯。咁我自己就覺得成件事係好探索緊大家嘅身體，然後大家又係好似好透過呢樣嘢去講緊究竟身體係啲乜，究竟表演係啲乜咁樣咯。兩位嘉賓呢，你哋覺得開初張博士講話要做呢壇嘢嘅時候，你哋係點樣覆佢嘅？因為佢一開始好快就，因為佢都真係個博士嚟嘅，咁佢都真係讀 science 嘅咁樣，係啊，佢係讀 marine ecology 嘅博士咁樣啦。咁我諗喺好開初嘅時候，咁佢亦都係第一年喺銀樂做 full time 咁樣。咁而我哋成日都有會講一個 term 就係 artistic research 咁樣。咁然後佢嘅 background 就係去做好多 scientific research in the past。咁我估喺呢一個點上面呢，其實佢有一個好大嘅疑問，即係好奇就係咁佢 overlap 嘅位係咩？或者大家指向 research 嘅嗰樣嘢好似好唔一樣。咁所以其實佢係幾想透過呢個作品去 review 同埋去揾中間重疊嘅位係咩，或者可唔可以 from 一個佢 scientific background 嘅某一啲 research 嘅 methodology 去 apply 落一啲所謂嘅 artistic 嘅 research 嘅 process 入面呢？咁樣。咁所以 that's why 就係揾一啲好身體測量到嘅東西作為一個起點咁。咁但係當然咧，佢亦都係。對我嚟講，呢個嘗試亦都係喺一個好 slippery 嘅位，就係佢亦都 exactly 就係未必完全遵從所有 scientific 嘅嗰啲框架。咁但係我諗佢亦都揾緊，如果透過呢種方法或者呢種視覺嘅話，佢會 produce 到一啲點樣嘅經驗出嚟呢？或者會得出一啲點樣嘅結論咁樣。咁我諗。除咗係對 research 嘅好奇，我諗亦都係對於自己身份就係 as 一個 scientist，其實係 scientist 同埋 artist 之間嘅嗰個定位。因為其實其中一個都幾有名嘅lecture performance 係有一個法國編舞 Sophia Leroy 嗰陣時佢都做，咁佢都係個 biologist 嚟嘅。咁嗰陣時應該係1990幾年嘅時候做咗一個叫做 Product of Circumstances，咁佢嘅做法類似都係講緊佢個 dissertation，然後講下咧就會去解喐下咁，大家可以睇片睇翻。咁我覺得我諗即係呢樣嘢亦都有重疊嘅地方，我諗亦都有 inspire 到佢嘅位咁樣咯。你哋會唔會覺得需要最後將佢嗰個研究出嚟嘅結果轉化成另一嚿嘢？先至可以稱之為一個表現呢？如果唔係，我自己就會覺得係咪即係老實講就係我睇緊嘅時候，我 expect 最後會有多一嚿嘢嘅，咁先至可以稱之為一個表現咯？定係其實都唔係嘅咧？我呢個諗法都係太迂腐咧咁樣。唔應該稱為迂腐啦，係啦，即係啦，我覺得唔應該用呢個 terms 嘅。我覺得大家可能對表演嘅 expectation 或者嗰個抱有嘅期待都有唔一樣嘅，係啦。咁本身阿張博士成件事，即係好似當晚演出嘅時候，最後都拋出咗個問題，係啦，即係可能好多觀眾其實從唔同嘅 perspective 去睇嘅時候，或者佢本身嘅 background，就會影響到究竟點樣去睇呢件事係一個表演定係純粹係一個實驗。但係對於我嚟講，一開始即係本身我哋已經係一個表演者嘅身份啦，咁所以我哋會係抱住一個咩心態去幫阿張博士去做實驗呢？係啦，咁尤其是可能喺我哋 studio 一開始去做嘅時候，我嗰個角色即係我自己俾自己嘅角色就係我唔去理咁多，我就係執行張博士俾我嘅指令啫。係啦，但慢慢去到後面，我就會覺得有少少遊走，即係浮喺兩件事中間，因為可能有好多實
驗或者嗰個設計上邊，或者我哋喺一個劇場空間入邊去做呢樣嘢嘅時候，究竟佢係咪賦予咗呢件事有另外一種嘅意義呢？本身，所以我都記得有一個觀眾講過就其實你喺劇場入邊做啲咩，係咪都會被定義為一個表演呢？或者係唔係呢？即係其實對我嚟講都係從一個問題去到另外一個問題。可能喺張博士嘅呢個實驗當中，可能佢未必揾到一個實質嘅答案，佢個數據嗰啲係一個 concrete 嘅東西啦。但係去到繼續探索緊表演同埋實驗嘅呢個兩者之間嘅關係，我覺得係咯，可能都繼續係碌緊呢個問題啫。咁我有少少好奇，你哋排練嘅時候或者真正喺嗰日嘅時候，你哋會唔會去思考觀眾點樣閱讀呢件事？即係可能去到某個位，佢會唔會覺得悶，或者佢會唔會需要有啲咩發生去令佢哋有啲感受或者思考咁樣？係咯，有冇執過一啲流程或者一啲 mechanics 嘅嘢？叫做安排過啦。係啦，但係我諗某啲 principle 就係即係譬如爽手咁啊，即係純粹就係唔好拖，因為其實你知要做咩㗎，所以就唔使扮咁啊。咁或者我諗最執得最多就係譬如問咩問題，點樣問？因為我諗你啱啱帶出嚟嘅個問題對我嚟講最有趣嘅位就係點解要問呢個問題咯？我個問題即係佢係唔係一個表演，或者佢需唔需要之後有一個表演？咁而呢個問題即係點解要問呢個問題？有趣嘅對我嚟講有趣嘅地方就係呢個問題點樣去 frame 你個 experience？如果我話佢係一個表演嘅話，佢個 experience 有咩唔同？如果我話佢唔係㗎，佢唔係表演嚟㗎，佢係一個實驗嚟㗎，咁呢個 experience 係咪會有咩唔同呢？咁所以我覺得反翻去就係有呢個問題之前個點解，就係因為其實呢個問題 frame 緊你點樣去睇個 experience 㗎嘛。咁我就會好知道我自己係一個比較追求越圓滿啊！即係我可能對好多藝術媒介都好咧，我唔中意睇到啲去到一半嘅嘢，我中意好似你去食自助餐，我一定要食埋個甜品先。你唔俾個甜品，我去食雞煲，我最後一定要攞嚿雪糕走。你唔俾我攞嚿雪糕走，我覺得我冇嚟到咁樣，就有呢一下嘅缺失喺度。而我啱啱又即刻，你啱啱咁樣去問翻我轉頭，我又即刻諗，咁呢啲缺失係影唔影響到個作品嘅好與壞咧？又或者點樣去 comment 呢半個鐘頭嚟張博士同我哋做緊嘅呢一抽嘢？我好似我份人就急住要去為一啲嘢落 comment， 又或者係急住咁逼，喂，咩係當代舞啊？你攞一個定義俾我啦，我做緊節目啊咁樣。我會發現到喺嗰一下我先發現到咯，先覺得我有呢一個諗法喺度咯，係。因為你啱啱喺度講咧，佢係咪需要轉化做另一件事，件事先圓滿啊嘛？咁但係我就諗，其實啱啱 Joseph 講佢 frame 咗個問題，個問題對我嚟講已經係一個轉化咯，因為佢係抽離咗用一個比較有批判性少少嘅視覺去等觀眾睇翻嗰件事，咁然後成件事對我嚟講咧，我可能有一個大嘅整合，我就會覺得係用身體作為量度單位去量度一啲嘢咁樣嘅，咁所以嗰樣嘢對我嚟講就變咗好似呢個實驗定係表演，呢個討論就已經會令我諗翻，咁我得出嘅呢個結論係應該用邊一種方式去閱讀咯？係啊，即係我覺得佢嗰下已經轉化咗，就係佢轉化咗做一個可能你本身有一個期待被塞啲入嚟，即係觀眾係被動嘅本身。咁但係佢透過嗰個問題去將觀眾由被動嘅角色變成主動，然後觀眾參與討論呢。咁嗰陣時咧其實可能表演者又會調翻轉用一個觀眾嘅角色去留意翻觀眾表達啲咩喎。咁嗰下個角色咪調轉咗咯，即係觀眾就變咗表演者，表演者就變咗觀眾咯。佢係有嗰個轉換喺度嘅，我當時係覺得咁深嘅咩？我係咪一定要掌握呢一啲嘅知識？唔一定㗎，唔一定㗎。因為其實唔係應該話呢個問題本身已經喺你個腦入面。咁但係純粹只不過係，譬如我而家問點解會有呢個問題，或者呢個問題點樣 shape 你嘅 experience， 你又可能會重新去思考個經驗對你嚟講係咩嚟。同埋因為其實呢樣嘢某個程度上就係、佢一定係個經驗，一定係 as 一個 reference 嘅意思就係我哋喺每一個經驗入面，我哋都揾翻我哋過往嘅經驗是什麼，去 justify 我哋而家睇緊嘅嘢，同埋佢係其實所有嘢都係令我哋去如何 predict the future 啊嘛，就係、我睇一個表演，我就 from 呢個表演 context 去 predict 佢嘅 future 可能我需要有一樣咁嘅嘢，咁而呢樣嘢嘅錯失或者錯位或者失去咗嘅時候，佢就會有個 dissonance 喺度，咁呢啲位可能亦都係我哋可以思考嘅空隙嚟嘅咁樣咯。
哇，好正喎！我好正喎！我都成日咧傾 unlock 嘅嘢咧，係越傾咧越多嘢啊，越知道原來係我睇咗一個咁犀利嘅事情，跟住我又會好想繼續去鑽研落去啦，好想繼續會揾人傾到。你有好多嘢係需要同人交流，即係交換 information 嘅時候，先至可以得到出嚟嘅唔同嘅體驗啊、感覺啊，先 get 到咁樣。所以嗰個要討論嘅位就係當嗰個體驗咁開放嘅時候咧，其實每個人體驗到嘅嘢都唔同，即係可能我企台左，佢企台右，有個人企後邊，有個人睇緊紙，有個人望緊對腳，有個人可能望緊個整體，大家個視覺唔同啊，咁就好似如果可以事後討論再拼湊咧，個作品會更加完整、更加立體嘅，我會覺得。你講到被觀看呢樣嘢啦，有一 part 我好想講，係我成晚嘅體驗裏邊最有感覺嘅一個，但係個感覺咧係唔舒服嘅感覺，就係性食嗰 part。性食咧簡單啲嚟講，就係有兩位 artist 佢哋會即係着得好少衫咁樣啦，咁佢哋就會開始糾纏埋一齊攬住對方，跟住身體互相喺度摸啊、碰撞啊咁樣啦，好情慾嘅我會見到嘅嘢。咁喺呢個時候咧，又會有另外有人去將啲食物放喺佢哋身體上面，就要逼嗰兩位嘅 artist 咧，佢哋喺糾纏嘅途中咧，就要用口去到擔、去吞、去食嗰啲嘅嘢食。我睇到嘅時候咧，我係好近啊！我唔知我會 expect 到啲咩，咁我再講一次，我好興奮啦，所以我行到好前。咁佢哋嘅 pat pat 就係同我係一個手臂距離嘅啫，咁樣，哇咁前啦，跟住佢哋又開始攞好多嘅嘢食，我又褪翻後少少咁去觀望啦。我話嗰種嘅唔舒服咧，係唔係話佢唔係話佢難睇所以唔舒服啊，而係佢勾起咗我一種對於食慾同埋性慾嘅聯想，而咁啱呢兩嚿嘢咧，我都覺得我自己係棘棘地嘅。即係譬如對於食慾又好啦，我係一個好為食嘅人啦，但係同時間我又好討厭自己每晚都會忍唔住臨瞓前係都要食啲嘢咁樣。但係我食完之後我又覺得好唔舒服啊，好唔開心啊，我好嬲我自己啊，控制唔到我自己把口啊。跟住我由細到大都係一個大肥仔咁，所以我不停咁減肥做運動咁樣。所以我對食慾嘅一種好強嘅一種唔解決唔到嘅諗法。性慾又係啦。尤其是係呢種嘅性慾嘅嘢，喺咁多人呢一個咁嘅黑黑劇場嘅氛圍底下，一班人一齊去觀望一種有性慾意味嘅嘢咧，我個心又唔知點解覺得有囉囉攣啊！呢啲嘢碰咗埋一齊咧，我係少有地睇到一半，我係需要褪開啲先，然後我將個 focus 擺咗喺啲觀眾嗰度，咁就仲吸引啦。唔同觀眾佢哋會觀看緊呢個同性慾食慾有關嘅演出緊嘅時候咧，有啲觀眾咧佢哋就會笑得好開心咁樣，即係可能因為識嗰兩個 artist 啦，嗰兩個 artist 都好似玩得好開心啦，跟住就喺度笑嘅。有啲觀眾好嚴肅咁樣望嘅，跟住有啲在遠處嗰啲咧又想望喎，但係又坐咗喺個遠處嘅凳仔嗰度冇望。咁我就揾咗呢啲嘢俾我自己睇。咁overall 啦，總之就係一個我覺得非常之有感覺嘅，但係我就冇辦法好有系統咁樣去講得到呢個究竟係乜嘢，呢個體驗同埋呢啲後邊嘅諗法係啲乜嘢咯，係啦。張力咯，我覺得係。張力係，我覺得係張力。你哋覺得呢？好啊，因為我諗，因為所有我哋因為大多數個人做，唔係應該話，大多數 work 都係 refer 緊啲以前做過嘅 work。咁其中一個有做過嘅 work 咧就係品品。咁品品嗰陣時咧就係講人同埋食物之間嘅關係。咁而嗰陣時我哋喺我哋 rehearsal 嘅時候咧就討論有咩 work 我哋想做。咁然後呢個 topic 咧即係食物同人咧係我哋所有人都想再做嘅。咁我就話好啊，咁我哋就一齊做咯咁樣。咁所以我哋好快嘅討論入面就好快就觸及咗你講嘅，就係譬如食慾啊、性慾啊。其實性慾唔係 not necessary， 但係慾望啦，慾望 in general 啦。咁然後好快就去到講即係咯，唔知點解 somehow 就講到人體性呢樣嘢。人體性即係嗰啲日本女仔除晒衫，將啲手指擺喺身上面。冇錯啦。咁然後咧，我哋就覺得唔知點解覺得很肉 feel， 覺得哇正啊咁樣。不如我哋就試下做，同埋呢樣嘢好表演噶嘛。
係啦，好表演，然後又好關身體事，然後又好關食嘢事，同埋係完全就係慾望橫流嘅一個展現啦。你可以想像就係、然後覺得哇正啊咁樣，咁就一齊試下。咁然後咁我哋就邀請咗 Paula 同埋偉賢去做呢個人體性嘅性啦。咁我哋就做個 waiter 咁樣，咁我哋就可以擺啲嘢食。我諗，然後我哋就開始 select 食物咁樣啦。咁我諗成個個 selection 或者嗰個 process 入面，我諗其中一樣嘢就係關於嗰種感官，即係譬如好多人都睇到，其實 honestly 都幾多人反應強烈嘅，應該係話係啦。咁亦都係因為本身食嘢呢樣嘢係好 empathetic 嘅。你睇到人食咩咧，好似吃播咁樣，食嗰啲食播咧，你都好有 feel 噶嘛。咁你好感同身受到，同埋你食啲咩，你亦都可以大概 imagine 到。咁所以基本上成段咧，我哋就係玩緊呢樣嘢。我哋俾到好 extreme 嘅，即係榴蓮啊、wasabi，同埋呢啲嘢最後係撈嚟撈去。咁所以咧，除咗係本身個 action 本身都幾感官上強烈之外咧，你亦都可以 almost 可以 imagine 到啊，即係 taste 落去係咩感覺，同埋因為好近嘅陣時，你亦都聞到一啲味，即係譬如有啲杯麵啊咁樣。咁我諗嗰個感官上嘅推進咧，係我哋想做嘅嘢。咁亦都係想逼大家去睇到一種咁 up close 有關一種慾望嘅延展同埋流動咯。咁同埋，亦都因為有兩種關係啦，即係人體性同埋我哋擺食物咁樣。咁我諗我哋亦都喺 rehearsal 嘅 process 入面去理解到，即係佢亦都無可避免地睇到某種權力噶嘛。即係我哋好似 objectify 物化緊，即係被擺嘢食嘅兩位咁樣。咁所以後來我哋去 design 呢一段嘅表演嘅時候咧，我哋亦都 play back 咗一段我哋嘅對於呢一段嘅討論。哦，係啊，係啊，係！我想講佢哋成程咧冇對白噶嘛，即係佢哋擺嘢食同埋食緊嘢食同埋糾纏係冇對白，但係咧嗰個 background 聲咧係縈繞環迴咁樣咧，佢哋喺度傾緊佢哋一開始開會。喺度好嬉笑怒罵嘅啊！咁樣又得唔得咧？哈哈哈哈！誒，你攞呢個出嚟，咁樣嘅我都係一個開始嘅時候我都會去追嘅，但係去到後尾已經成為咗一個 background noise 咁樣嘅嘢啦，而已經會融入埋喺成件事嗰度。咁點解一開始要擺呢一段嘢咧？因為其實呢段咧係我哋最後先決定擺嘅個 VO，因為我哋一路都好感覺到就係。如果淨係做呢個 action 咧，其實你大多數好容易就會有幾個 keywords 一定浮咗出嚟啦，就係嗰種感官啊、慾望啊，甚至係一種權力啦。仲要係擺嘅兩個就係我同阿陸啦 ，which is 兩個 director 啦咁。咁所以我哋去到討論嘅時候咧，開始有 recognize 咗呢樣嘢就係其實佢入面亦都好似 reinforce 或者 represent 緊某一種權力之間嘅關係，咁但係其實呢樣嘢係唔係我哋想做到，即係唔係我哋想表達嘅嘢。咁但係喺嗰個行動入面咧，你會睇得到。咁所以我哋就去到一個位，我哋就討論，咁我哋要點樣 fix 呢樣嘢咧？咁就去到我哋你聽到嗰個voice over 啦。咁然後我哋討論嘅時候咧，原來 Paula 錄緊音。咁啊錄到一半嘅時候咧，咁我話咁不如我哋就一路擺食物一路討論呢樣嘢，一開始係咁樣諗嘅。咁但係咧，去到後來就係我哋發現佢錄音之後咧，就話咁不如我哋直接 playback 啦咁。所以成件事關於權力啊，關於我哋之間身份啊，嗰樣嘢就因為我哋其實係已經 considered，同埋嗰樣嘢就變成咗其中一個 information 去俾大家 contextualize 我哋做緊嘅時候嘅 intention，同埋有啲唔係我哋嘅 intention，但係佢會出現喺呢個表演入面嘅元素咁樣咯。咁所以反而呢樣嘢對我嚟講加咗入去之後咧，就消解咗我哋本身對於嗰樣嘢嘅 concern 咁樣。咦 Andy 係咪你嗰個環節係咪準備緊你下一個演出，所以你唔喺度啊？非常之好嘅問題啊！應該我諗即係幾場嘅觀眾都冇乜幾多人知道我喺後邊一個地方做緊嘢。我其實係盛食呢一段嘢入邊其中一個部分嚟嘅。嚇，係啦，因為一開始去討論嘅時候，因為對於我嚟講，即係食物其實同我好多嘅記憶有關，係啦。咁所以嗰陣時我哋就傾到，因為即係人體性呢件事啦，咁就係兩個人。係啦，咁然之後，咁我就諗緊，我可以喺食物上邊，我有一啲點樣嘅扣連，或者我想去揾到嘅嘢呢。咁我就回憶翻我細個，即係練筷子去夾紅豆綠豆，係啦。所以呢，
喺嗰一刻呢，其實我係喺我本身嘅下一段我演出嘅嗰個 station 嗰度呢，我係有一盤紅豆同綠豆撈埋咗。我係負責要喺一個時段入邊，其實我好似就係透過呢個 action 去 frame 咗一個時間，係啦。其實我唔肯定大家有冇聽到喺個 VO 嘅背後會有一啲豆聲，係啦，豆聲豆係啦，我係夾咗豆擺落喺一個玻璃杯入邊嘅聲係一支米收咗去做咗一個咁樣嘅東西，所以你演出嘅時候係有進行翻呢個係啊，但係喺後面，點解喺佢個 station 嗰度。哇，好離譜喎！即係收埋做喎。有打燈嘅係，有我好似燈。有見到㗎，其實都有嘅，我想講，跟住仲有插花噶嘛。啊譬如你嗰個環節都有係味㗎，所以係即係我係聞到有味咯。係啊，佢哋好離，即係觀眾究竟咁，你哋會唔會意識到觀眾係要 Q？即係嗱，如果係一個舞台劇咁樣啦，咁個導演佢會好知道而家呢刻我個舞台上發生緊啲咩事，跟住點樣去 lead 定觀眾嘅 intention 噶嘛。咁嗱，唔好意思，Andy，我完全冇懷疑你。唔緊要，正常嘅，係正常。點解？但係咯，點解要收埋咧？點咁跟住觀眾睇唔到，你都好似由佢喎，睇唔到咯咁樣。我諗呢個又唔係叫做刻意收埋，係啦，即係本身嘅呢個我嘅 station 同佢哋本身4個人嘅呢個空間上嘅關係喺度，係啦。因為對於我嚟講，我對食物同佢哋可能會有一個唔同嘅切入點，我擺開咗我係一個咁嘅角色去利用食物去作為一個計算時間嘅衡量嘅一個基準或者一個物件，係啦。或者對於我嚟講，去做呢個 action 其實係連結到我自己本身嘅一個故事 for preparation to 我下一個嘅段落，係啦。所以可能喺安排同設計上係會有咁樣，或者好似你頭先講到插花嗰個係即係小酒，都有觀眾話啊，即係點解佢一路喺度插花，但係好似又冇人睇嘅咧？即係呢樣嘢其實我哋又唔係話佢匿喺個角落頭度唔俾燈佢喺度插，其實我哋係冇話收埋嘅呢一種講法。但係亦都一開始講緊即係個 open studio 嘅 setting 嘅時候，其實觀眾都有佢自己嘅選擇可以去睇啲咩。我都會見到有為數不多嘅觀眾咧係會駐足喺我面前睇我做啲咩，但係可能睇咗30秒或者1分鐘，可能佢已經知道我做緊啲咩嘅時候，咁其實佢係可以選擇去觀望其他嘅嘢。但係對於我嚟講，佢係 a part of 成食呢件事裏邊嘅一個 elements 或者一個 parameters 係啦。咁，咦？我覺得呢個幾得意喎，即係好似誠實嗰度咧，我覺得係一個 collective 啊，集體嘅行動啦。但係你呢部分咧係有少少喺集體入面有你嘅個人意識延伸咗出嚟，咁係咪有第3個觀看角度，就係佢哋嘅集體加你嘅個人作為一個大整體咁樣去觀看成件事呢？一開始嘅時候係有諗過咁樣嘅，但係可能係安排上面、空間上調度啦，或者即係最後發現原來即係觀眾係嗰邊嘅人體性係好吸引嘅。但其實你會即係你留唔留意到，或者嗰件事有冇發生緊？即係咪去翻個問題就係你睇唔到嘅時候，或者你唔 realize 到嘅係咪佢其實就冇嘢發生呢？係啦，嗰個可能我嘅存在，可能一個聲音、一個時間、一個成個 overall 係啦，可能我未必係用一種視覺上可以呈現，即係視覺上嘅東西去喺呢個段落入邊去出現咯。好得意啊，好似做緊心理測驗啊！即係你睇完就會分到少年啦同我啦，就係兩類型完全唔同嘅觀眾咯。即係你可以分享翻，就會大家會分到我哋係屬於咩型嘅人咁樣嘅感覺。我想講埋咧誠實嗰 part 咧，我覺得我唔知呢個嘅呢個演出有冇其他人做過，即係如果我撇除我喺一個劇院裏邊去觀望呢一樣嘢啦，有觀眾啦，其實呢一個嘅模式啊，呢個遊戲咧，即係將食物擺喺另一個人身上，然後兩個人佢哋糾纏一齊食咁樣，呢一個遊戲呢一個嘅模式其實係可以 duplicate 㗎，即係可以俾其他人使用，而且其他人使用佢哋都可能有佢哋嘅效果咁樣，即係你哋好似係將展示緊呢一個嘅遊戲機制。然後呢一個遊戲機制會產生一啲嘢嘅喎，然後觀眾或者表演者佢哋本身都只係順喺 under 嗰個嘅系統底下嗰個遊戲機制之下，跟住佢哋就會有一種體驗出嚟。我覺得呢個係
極神奇嘅，但係我都係好難去講到呢個叫做係咪一個即係好似個 artist 佢 make 咗啲 rules 俾自己，然後佢就 follow the rules，咁個 rules 就會帶佢產生咗一個作品出嚟咯。我諗藝術界都有好多呢啲嘅玩法，係咪？係啊係啊，咁如果你 call 翻藝術界就，我覺得1960年嗰邊有一堆 artist 就叫即係 Fluxus 極浪派啦。咁其中一個代表小野洋子，佢就出咗本書就叫 Grapefruit。咁入面包含嘅一啲嘢，可以話係一啲指引，亦都可以話係事件簿，即係 event scores。咁佢入面包嘅行為可能就係、假設你推一架冇人喺入邊嘅 BB 車喺個公園度行，或者咧你就試下喺唔同嘅場所度跟住前面嗰人嘅腳印去行啦，但係你就要盡量越細聲越好，冇聲就最好咁樣，即係個感覺都係似佢就開放咗嗰個藝術只係能夠由藝術家去產生嘅嗰樣嘢出嚟啦，我覺得。因為我諗呢種以機制啦，或者以 instruction 啊或 task base 嘅 performance making 嘅方式對我嚟講。點講呢？我諗亦都係一條橋去俾大家理解，其實你個 intention 係乜嘢？因為你睇 task 或者 instruction 嘅話，你會係捉摸緊嘅嗰個就係 rules。咁但係同一時間你可以理解嗰個現場經驗，佢哋就係好似足球遊戲咁樣，你就睇到佢哋玩足球遊戲。咁你係唔會喺入面得到嗰個意義噶嘛？咁但係你係可以同佢一齊去 experience 呢樣嘢，因為你哋有一個 common 嘅 mental framework。去睇緊嗰樣嘢，咁所以呢樣嘢呢，就對我嚟講就係你捉到嗰個 rules 嘅時候呢，你就可以有某一定程度上嘅理解，但係嗰種唔係一種智性上嘅理解，而純粹知道佢哋玩嘅一個咁嘅遊戲，而呢個遊戲會帶出一個點樣嘅經驗咁。因為有另一種可能比較 traditional 啲嘅，就譬如 let's say storytelling 咁樣，咁所以佢係並不包含任何 rules，所以 metaphorically，呢樣代表嗰樣，咁呢個就即係你係純粹係透過嗰種編排去理解一個 linear 嘅 flow，係啦，咁所以你會得到嘅個 understanding 呢，就某個程度上你都好 based on 對方 fit 啲乜嘢俾你，咁你係唔會同佢同步嘅，你亦都唔會預知到任何嘢嘅。因為佢係一個佢鋪陳出嚟嘅 ABCDE，咁但係如果 from 一個 mechanism 嘅話呢，你就會知道有乜嘢係 fall within 呢個 framework，有乜嘢係 fall out of 呢個 framework。咁對我嚟講，亦都係對我嚟講就係建立某一種communication 或者 reach 到一種共同 understanding 嘅其中一種方式咯。乜嘢同乜嘢 communicate 緊？喺呢一個遊戲玩法，我諗就係個作者嘅意圖同埋觀眾嘅經驗咯。作者嘅意圖同觀眾嘅經驗，點樣透過一個 instruction 或者係一個 task，你就去大概就我知道你想點啦咁樣。咁但係佢唔係一個理性上面佢説緊一個什麼樣嘅故事。咁但係佢可能係 pointing towards 一啲去透過呢個 task 帶出嚟嘅某啲 key 嘅東西，即係譬如人體性。咁你就可能見到某一種慾望係啦。咁你可能會見到某種exposing 嘅感覺，或者一種主動被動嘅關係。我睇 Unlock 嘅表現呢，有另一個覺得好過癮嘅位呢，就係我好 feel 到表演者佢哋同觀眾係一齊㗎，佢哋唔會呃我，即係唔似睇戲咯，即係睇戲你會覺得劉德華係扮緊某個角色㗎嘛，跟住我。尤其是或者睇一啲比較 tradition 嘅 dance 咁樣，佢哋係有個角色喺度，而 Unlock 佢哋係我見到嘅就係 Andy 咯。嗱，我唔知啦，可能你呃到我啦。我就係了解呢一個表演者本身，而且佢喺個場域嘅時候，佢都冇其他角色嘅，即係佢都係自己嚟嘅。然後佢都會攞自己嘅體驗同埋攞自己身體去玩，包括啱啱講嘅性食啦，又或者包括係有一個係女仔個拍 Paula 係啊 Paula 佢嗰個都係類似一個玩嘅一個遊戲啊嘛。Paula 佢嗰個就係有一個不知名嘅男人嘅聲音會命令佢去做好多嘢嘅， Paula 就要逼住佢喺度跑嚟跑去咁樣。咁佢嗰個攰，佢嗰個俾人玩係真噶嘛。咁所以我唔需要，即係我就好 treasure 呢一種共同嘅經驗咯。呢一種除咗觀眾之外，原來連個 artist 佢可能都係第一次去體驗呢件事，咁所以呢件事 work 喎，呢件事佢個反應佢個狀態係真嘅喎，咁觀眾都會睇到好肉緊咯，即係我覺得係正嘅，開心嘅呢個特色係。
可能呢個都係同我哋即係對於表演入面嘅嗰種某一種 authenticity，即係嗰種真實性，我諗係我哋覺得，亦都係覺得好嘅嘢咯。咁所以我諗點樣透過 performance making，即係點樣去創作表演，去令到大家都可能感知到某一種嘅即係佢未必完全代表真實，咁但係佢可能彰顯到某一種真實性，就係人嘅反應係乜嘢，人如何喺呢個好特定嘅 situation 呢個情景底下去反應或者去作出自己嘅選擇。咁我就覺得 from 呢一樣嘢呢，你就會可以同佢同步咯。咁而呢樣嘢對我嚟講就係嗰種 communication。正。我哋就可以斬開，直接落一個小嘅問題先，就係咩為之好嘅當代舞作品呢？即係或者你哋自己做過，你或者你哋睇過，或者你哋劇團自己做過，覺得最正嘅好啊！即係我有啲觀眾佢哋可能一世人都未睇過當代舞，如果我一嘢就擁佢哋入腦慢慢，佢哋可能會嚟鬧我嘅。但係我亦都好想有一個講法係俾大家知道，分到個好壞。係啦，好壞呢個或者中意唔中意會唔會易講啲啊？都得，即係你哋覺得喜好問題你哋嘅喜好，即係啱啱有講到話，需要 communication 嘅，需要個作者佢係有個 intention 係同我啲觀眾交流嘅，跟住然後你都 treasure 個 artist 表演嘅時候，佢個經驗都係要真實嘅，所以先至好睇咁樣。咁呢啲所有嘅好睇，你哋仲有冇其他嘅指標或者覺得要做到嘅位？我覺得呢個可能係我頭先同 Ariel 喺off mic 嘅時候都輕輕討論過呢樣嘢。咁但係我覺得我呢樣嘢係 in general，可能對表演或者對藝術創作，我諗都幾 treasure 嘅嘢，就係我諗應該係話我喜歡嘅作品呢係有 honesty 嘅作品，即係講 honesty 就係佢忠於自己，佢 believe 嘅嘢，佢唔係扮下嘢，佢唔係想抄下嘢，或者想透過呢樣嘢得到一啲乜嘢，佢而係佢嘅作品係 align with 佢嘅想佢自己個人啊，基本上就係咁。而喺一個手法上面呢，咁我覺得我會覺得 valid 或者我 appreciate， 唔一定係我中意嘅作品呢。我頭先等我分享就係佢一定要係 intentional，同埋佢係要 specific 嘅。即係佢係要有佢一個目的性喺度，即係佢係目的清晰嘅，佢知道自己想要咩。即係譬如我知道呢個 work 我係要激嬲觀眾嘅，因為以前有啲咁嘅 work 噶嘛。咁佢 intentional 即係 intentional 嘅，好清晰嘅。咁我覺得或者 intention 就係唔要溝通。咁你做得到嘅話呢，其實我都覺得係 valid 嘅。咁而另一個呢，就係 specific 嘅意思呢，就係佢唔可以係因為我睇咗太多表演作品呢，就係你換個名呢，其實佢都係一樣嘅。係啦，咁係咪改名嘅問題？嗱呢個係嘅問題。嗱呢個改名嘅問題咧，亦都係其實你唔了解自己個 work 其實做緊啲咩咯。所以其實亦都只係一種唔 specific 嘅 expression， 即係點解要咁做？點解唔係寫首詩，唔係作首音樂咁樣？咁我覺得嗰種 specific 一定要 to 個 medium， 亦都要 to 個 subject matter。咁我覺得如果有即係 being very specific to， 所以嗰樣嘢因為講 specific 就係令到嗰樣嘢變成一種獨特唯一嘅經驗，同埋嗰樣嘢一定係 from 你嘅視覺出嚟咯。即係佢唔可係啦，即係佢唔可以係其他嘢。即係你睇完呢個 work 之後，你唔覺得我寫分篇文就可以 replace 個經驗？但係有啲係噶嘛，即係佢話我講即係唔知即係小紅帽嘅故事咁樣。咁我睇有啲 drama， 我覺得好似聽廣播劇，其實係沒有什麼分別的。我哋啱啱 off mic 講，即係個比喻就係話，好似如果同一件事或者同一個經驗，你用電影去做，你用跳舞去做，你用可能廣播劇或者朗誦去做，會達至唔同效果。咁點解要用嗰個媒介嗰個方法？佢有什麼不能被取代嘅元素喺入面咯？有冇例子啊？你自己睇過不能被取代，一定要跳嘅。我覺得唔係應該話，我覺得我希望我自己每一個作品，呢個係我對自己嘅作品嘅追求嚟嘅，就係佢必須要真係要現場地去經歷咁，或者某啲經驗必須係要咁。咁譬如其中一個，即係你問我其中一個我自己滿意嘅 work，我有兩個 work 我都覺得可以攞出嚟分享下嘅。嚟啊，快啲啦！好啊，咁第一個 work 咧，嗰陣時就喺 Eaton Hotel 嗰度做，咁佢哋有個 Movement Festival，咁佢類似就安排咗喺大堂凌晨4點嘅時候咧，即係總之佢喺大堂有張單人床，咁我個表演嘅 time slot 咧係凌晨4點，
咁然後呢，我就做咗一個 work 咧，叫交換溫柔。咁個 work 係咩嚟呢？就我擺咗個 score 喺張床前面，咁我就邀請啲人嚟同我聽一首歌，就係佢一首曾經令佢哋喊嘅歌。咁我就會透過同一個 earphone，我同佢一齊聽呢首歌。咁聽完之後呢，我就會選擇一首歌去 in response to 佢嘅嗰首歌。然後喺聽嘅期間呢，我就會喺床上面同佢一齊跳一隻舞。但係呢件事係得你同個觀眾嘅啫，冇第三個。唔係啊，其他人就係啊大堂，所以啲人就可以睇嘅。凌晨4點，但係都真係有人睇嘅。但係呢個都唔係重點，係啦。咁然後我跳完嗰隻舞之後呢，就完啦個表演。係。咁所以對我嚟講，我覺得呢個作品一就係佢非常之 simple。第二呢，佢亦都係玩緊嗰種好 private、好 intimate 嘅，無論係情感定係好 public 嘅嗰樣嘢。因為所有歌都係 pop song 啦，或者啲 public 嘅 song，但係佢點樣去記咗一啲好 personal 嘅情感，同時係一個 setting 就係佢 very intimate 係一張單人床，但係同一時間就係一個非常公開嘅大堂入面被觀看，同一時間就係冇人知道我哋聽緊咩。但係同一時間，我經驗亦都只有我兩個字，咁所以佢亦都係我同佢之間嘅 performance， 亦都係我哋一齊成為一個喺大堂嘅一個 spectacle 嘅一個 performance。咁呢一個 work 對我嚟講，我覺得我係非常之，同埋因為係好 specific to 個 time and space， 即係凌晨4點就係要聽啲 emo 嘅歌，就係要重聽一個令你喊嘅歌，然後你同一個陌生人分享，即係對我嚟講呢件事係好亦都一定要透過表演咯。即係你唔可以寫封信，你唔可以拍出戲，佢就係要喺嗰個當下，我同你一齊共度嗰個時間。咁所以對我嚟講，佢就有晒所有嘅 specific 嘅 criteria。咁其中呢個係我係咯，即係佢，所以佢唔係一個 theatre 嘅 work， 但係佢係一個表演嘅 work 咁樣咯。我諗對於嗰啲嚟嘅觀眾呢，個感覺就好似點解而家呢刻，我覺得啲人都係要去入戲院睇戲嘅，即係一個 commitment， 一個儀式感。你想象一下個觀眾，我 join 咗個活動，佢同我講：喂，你要凌晨4點鐘去一笪地方，同一個唔識嘅陌生人去到跳舞咁樣。咁佢 once 佢其實佢 sign up 咗呢件事呢，其實已經進入咗㗎啦。佢嚟緊嘅時候已經係嗰個 process 嚟㗎啦。咁所以呢個體驗咪夠特別咯。佢自己都相應隆重其事咁樣去看待呢件事，所以嚟到嘅時候嗰個事情能夠得以發生到，正。係，同埋因為個 score 亦都係擺喺床邊，所以所有人就算唔知發生咩事，亦都知道我哋經歷緊啲咩。係啦，specific 係啦，咁樣咯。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 work 咁。你阿 Andy 啊，你有冇啲拿手好戲可以分享到俾大家睇？即係去到喜好啦，我哋唔好講好唔好，因為其實我冇 Joseph 咁 specific， 可能有一啲好明確嘅喜好嘅，係啦，因為我本身比較一個即係可能畫面性，即係中意畫面性多啲嘅人，咁所以有時候如果即係膚淺啲就如果你俾到啲我睇得好爽嘅嘢我呢，其實我都會都中意睇嘅，係啦，咁所以我就即係唔講好唔好呢件事，但係如果講話作品，可能我自己比較深刻啲嘅就係佢可能未必係一個好完整，或者喺當下去做出嚟嘅時候，佢係咪一件已經 already 完成嘅事咧？未必係，因為3年前定幾時，我同我媽咪做咗一個係啦，做咗一個作品係啦，咁係啦，都邀請埋我媽咪同我去做呢個演出。咁呢個可能頭先因為 Joseph 講到嗰種 specific 嘅東西，因為如果呢個作品係即係我哋其中個換咗一個，基本上嗰件事就唔成立嘅，係啦，因為裏邊其實係講緊一個即係一段我同媽咪中間有一個好長時間入邊嘅一種關係嘅方式，係啦。咁所以有好多朋友仔嚟睇嘅時候，佢哋會 feel 到有一啲可能相對好 emo 嘅嘢，但係其實可能我就係去陳述緊一個，我即係將我哋嗰段經歷用咗呢種方式去呈現緊，去俾其他觀眾去睇，或者我只係即係當下我淨係想講一個故事，我想將我同我媽咪嘅嗰段經歷，將佢變成一個禮物，可能就係呢個作品去
變成可能係我一個嘅回憶，或者我透過我嘅一種咁嘅方式去 make 一個共同嘅禮物同我媽咪一齊，係啦。咁但係當然佢喺嗰陣時比較係咯，可能未係好成熟或者未係好完整嘅一個方式去呈現。但係嗰個故事就係咯，我同我媽咪好 personal 嘅嘢，但係可能其他朋友仔又會喺裏邊閲讀到一啲，佢會經驗到一啲唔同嘅嘢帶走，甚至我記得好似我嗰場唔知有邊個朋友仔係睇到有睇到唔止一個啦，睇到有幾個都控制唔到係喊，因為我覺得佢會拎 up 到好多佢自己嘅 experience 係啦，但係呢樣嘢係咯，我可能我唔係靠一種 storytelling 嘅方式，可能我只係去呈現緊一種 situation 或者一種意象嘅畫面嘅建構或者呈現。咁所以伯母都係會真係落喺場地同你跳舞，定係佢點佢會同我配合表演。咁個表演嗰個觀眾會見到啲咩㗎？裏邊有幾個段落啦，但係即係繼續，即係嗰種可能你會想得到佢裏邊冇跳舞嘅嘢發生啦，係啦，即係會喐，但係佢未必係大家嗰種想像中嘅跳舞，咁可能有好多嘅語言或者有 video 嘅，係啦。咁我比較好奇咧，你一開頭係點樣 pitch 你媽咪？即係你點樣同佢講啊？咁嚟 join 個跳舞定係 join 個表演？即係你會點樣去需唔需要說服咧？同埋你係點樣 present 呢件事對佢？佢又跟唔跟你啲 instruction 咧，定係會鬧翻你轉頭咧？說服就唔太需要說服，不過佢一開始佢有啲抗拒。唔係即係佢唔係叫抗拒，就係講誒唔好搞我啦呢啲咁樣，但係我都冇刻意去說服佢，就係話誒嚟啦，放心冇事嘅，係啦，即係呢個應該唔叫說服啦，呢個叫做俾個定心氹針啦，係嘛？係啦，咁其實去到後邊，我記得即係聽翻 Joseph 或者其他朋友仔嘅 feedback 就係話，其實好似我阿媽個喺即係喺個演出期間，好似係仲鬆過我，係啦，係啦。係咯，即係因為可能喺同佢我問佢去想同佢一齊做呢件事嘅時候，當然有問佢意願啦。然之後其實佢第一句就問我要做啲咩，我話你就做翻你自己啦，係啦。咁但係 instruction 其實佢中間可能其實都唔係好多好複雜嘅 instruction，咁所以佢聽話嘅係啦，但係。我覺得有趣就係佢都會有疑問，佢會問我係啦，或者佢會覺得咁樣做定點樣做，觀眾會睇得明白啲，係啦，即係從佢嘅角度，因為即係我媽咪都係 Unlock 嘅忠實觀眾啦，係啦，好好喎咁，係啊，所以佢係有 sense 嘅，係啊，或者我阿媽亦係 Unlock 打開過啦，冇錯，已經係。Unlock 咗解咗半係解咗鎖。Unlock 咗。咁佢亦都係我由細到大跳舞嘅忠實觀眾啦，即係基本上係所有嘅演出或者作品佢都會嚟睇啦。咁所以我覺得同佢嘅溝通其實佢可能唔係一個專業嘅做 art 嘅朋友，或者唔係做專業表演嘅人，但係佢對呢件事我哋兩個嘅中間個落差其實冇想像中咁大，或者。可能兩個人嘅身份佢更加可以容易，我哋嘅對話會更加直接，係啦，可能唔需要經過一啲拐彎抹角，係啦，就係講就係講，我試就係試，或者佢覺得我唔 OK 就唔 OK，我哋再諗辦法一齊去 work 呢個過程入邊。Honesty 啊 ，call back 翻先，即係你夠唔夠真誠啊？你嘗試 present 俾觀眾嘅呢個體驗，呢20分鐘究竟係咪你真係想做㗎？你討論緊嘅問題係咪真係一個 issue 嚟㗎？你嗰個阿媽同你嘅關係係咪真係咁嘅先？定係你嘗試 build 緊一個好似嘉年華式嘅呢個我阿媽俾個掌聲佢先，哈哈哈咁樣，即嗰啲嘅細位就好睇得出，究竟嗰個創作人佢點解要借用觀眾嘅時間去展示一樣過程？去提供一個經驗俾大家咯，正係因為咧我哋分咗上下兩集啊嘛，我哋上集嘅嘢咧其實已經傾得差唔多8899，即係最想就係 review 到路漫漫啦，同埋講啱啱臨尾又講多少少就係咩為之好啊，或者一啲嗰啲好嘅體驗，大家都可以多啲分享出嚟。
但係我又想岔開喎，我想聽 Andy 講你喺路漫漫你嗰 part 喎，你嗰件無爛衣因為呢個有趣，我哋頭先即係開始之前，佢哋兩個都分享咗，反而我係想聽佢哋兩個究竟點睇，因為佢哋兩個即係少年同埋 Ariel 話佢比較唔係好進入得到我嘅嗰段。冇啊，佢拉我。係咪啊？嗱，我講先，我講我見到啲咩啦，就係、夢回千禧年代嘅狂野 disco party 啊！佢就會着住一件毛毛又彩色嗰啲咩熒光棒係咪啊？類似，總之一條好 fancy 好靚嘅一個毛毛衫咁樣，跟住就戴住個頭盔，OK， 跟住就會開始播電音，係好同埋好大聲嘅，好憤嘅，然後就會跟住個音樂去做舞蹈啦。但係又唔係好似 disco 嗰啲咁樣，即係如果個音樂好快，佢就好快噶嘛。但係佢唔係喎，佢係 kind of 係借緊呢首音樂喺度 extend 緊佢嘅身體。即係我會發現到佢會重複去做某啲嘅動作嘅，比起 enjoy 嗰個舞蹈，我更加覺得 Andy 佢嗰刻係 enjoy 緊一段回憶啊！佢好似諗緊一啲嘢去到跳緊舞咁樣。至於跳完嘅時候，佢就有啲敬天地、敬眾生、敬觀眾咁樣就撥咗三杯酒咁樣，三杯仔酒咁樣，係啦。所以呢個係我見到嘅，但係講真，唔好意思，我進入唔到，可唔可以帶我進入啊？係進入呢件事呢，因為呢個之前可能同 Joseph 阿陸佢哋即係睇過我嘅嗰段演出之後，可能都同其他朋友仔嘅進入點都幾唔一樣，因為可能都成個路漫漫松林每個人嘅即係每個段落咧，其實都一路係對應翻可能 unlock 嘅一啲舊作品，係其中可能各自有興趣，想喺呢個作品嘅層面上面再 develop 自己嘅一個段落嘅時候，因為一開始即係其實去到即係 Along Walk 呢個係一個 work in progress 嘅其中一個階段啦，所以對我嚟講，佢都係仲揾緊我喺本身 unlock 嗰個作品抽取出嚟嘅嗰個元素點樣喺我身體上邊嘅一個意義或者一個演繹。一開始係諗緊其中一啲回憶嚟嘅，就話細個睇卡通嘅嗰種好 typical 日本嘅機械人合體同變身嘅呢件事，係啦，因為本身係嚟自一個舊嘅作品叫做《肖邦 vs 卡邦》裏邊其中一段，就係一班麻甩佬就係用好多唔同 studio 揾到嘅日常物件去砌成好多飛機大炮，係啦。咁而我亦都係呢隻 piece 嘅即係 run 到某一個版本嘅其中一個 performer。咁我會覺得嗰下我自己做嘅時候係最有 feel， 係啦。我係嘗試去將呢件嘢抽咗出嚟啦。但慢慢再去可能同 Joseph 同其他 artist 即係揾佢哋嚟幫我去做 research 或者去傾偈梳理呢啲 concept 嘅時候，去到某一個位，我開始去 link up 到即係儀式感呢樣嘢，係因為佢可能有好多即係佢反問翻就係嗰陣時點解你每一集都要變身啊？但係你個變身其實你係千篇一律都係播嗰條片，你一個音樂起你已經知道佢會做啲咩，即係呢種嘅重複性，佢究竟係一種必然啦，定係佢係一定有一個咁嘅需要喺度呢？係啦，所以即係一路都會喺過程當中去問自己，即係當然可能個方向我都即係搖擺過一陣間，即係究竟我係去揾緊一種好 ritual 嘅一個方向啊，定係從我自己嘅角度，我點樣去睇呢種究竟係習慣啦、儀式啊，定係一種個人嘅手勢嘅，係啦。所以慢慢去到後邊即係飲酒呢件事對我嚟講就係好，做完收工我就要飲酒啦，係啦，就冇咁多嘢諗法，係啦。咁即係當然可能都有好多朋友就問啊，點解係5個杯或者好多數目嘅呢件事？咁因為最開始就諗住啊，冇理由我一個人飲咁自私，咁可能我斟完就俾大家一齊飲啦咁樣，係。但係對我發現都係。我自己飲一杯應該唔係好夠，我留翻我俾我自己飲，即係有少少自肥嘅感覺。好，上集嘅問題大概去到呢度，
係啦，都快啲換翻去下集。咁我哋都上集都嚟過上集嘅講拜拜先，我哋對住中間嗰部機。好啊，陣間再見啦，唔知隔幾耐出片㗎，我都會。拜拜。拜拜拜。拜。在生藝術家。